大家好，我阿培，家培帶大家嚟到中山石岐區睇翻一個頂級豪宅樓盤。呢個屋苑咧，亦都係中山最近地鐵站嘅4.0新規豪宅屋苑，叫做城建六城公山峨明嘅。公山峨明呢度咧賣緊啲改善大單位，每一隻單位咧都係做到獨梯獨戶嘅。呢度設計出嚟嘅單位咧，佢哋嘅實用咧好高。全部都係做到零公攤嘅，每隻單位都擁有145% 嘅高實用嘅。依家阿培帶大家嚟到嘅呢個位置咧，係城建公山峨明嘅一個門樓位置。睇一個大門咧，可以睇得出呢個屋苑嘅一個品質。咁啊，成個大門咧可以話係中山做到最宏偉大氣嘅。成個面寬咧去到136米嘅，挑高咧係做到10米嘅一個挑高。佢係近我哋嘅一個最建中嘅一個商業體嘅，咁啊衣食住行咧都係冇問題嘅，同埋呢度個學區咧亦都係好強嘅，中山最頂級嘅學校咧就喺我哋嘅側邊。咁啊成個屋苑咧，佢係現代風格去做出嚟嘅一個小區，門樓咧佢係挑高10米做出嚟嘅，非常之宏偉。呢度咧係屬於我哋成個大門嘅一個入戶 lobby 嘅一個位置，呢個挑高咧都擁有10米嘅，用咗好大面嘅一個落地玻璃，可以睇到佢下層式嘅一個會所位置。一樓花園咧係架高咗6米嚟做出嚟嘅，咁啊屬於我哋真正小區嘅花園咧，就喺我哋上邊。咁啊綠化率非常高嘅一個屋苑，成個屋苑咧佢嘅密度咧亦都係做得好大嘅。2.0嘅一個容積率，每一棟樓咧最高層只有26樓嘅，咁啊成個建築體咧佢係限高80米嘅，所以佢呢度嘅單位咧每一戶低層又好高層又好，全部都可以保障到每一套單位嘅一個日照嘅採光度非常之唔錯。咁嚟到呢個位置嘅話咧，佢係設置咗 lift 可以上去我哋一樓花園嘅車庫嘅一個 lobby 位置。咁啊車庫咧都可以做到咁利，佢哋嘅車位配比咧係1:1.6嘅，即係一個家庭咧可以用到1個半嘅一個車位。咁成個下沉式嘅一個會所，佢俾到業主可以用嘅設施咧，一共會有5大主題嘅，有我哋嘅一個室內嘅恆溫泳池啦，我哋嘅健身房啦，我哋嘅瑜伽室，我哋嘅一個香山書屋。同埋會有我哋嘅試驗廳嘅，咁每一個會所嘅空間咧，都係做到成個規模好大嘅，所以業主落到嚟呢個樓下咧，唔使出門口就可以豐富我哋嘅每一日嘅一個生活。佢除咗下沉式擁有咁多嘅一個會所設施之外咧，我哋樓上每一棟住宅樓下都會有設置有分會所嘅，亦都係設置咗唔同嘅一個功能。成個屋苑咧，佢用到嘅一啲樹植咧，都係好名貴嘅一個樹種嘅。咁啊，成千萬打造出嚟嘅呢一個園林區，我哋行過嚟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室內嘅恆溫泳池，俾大家睇一睇呢度嘅一個環境。咁啊，室內嘅恆溫泳池咧，佢做出嚟嘅一個天花，以及佢落地窗望出去嘅一個啲綠化，都係做得唔錯嘅。跟住前面咧就係健身房咧，同埋我哋嘅瑜伽室，以及我哋嘅香山書屋，呢啲都會保留住，俾到我哋後期業主居住落嚟咧可以去用。成個屋苑咧，佢哋嘅管理費咧都係用咗中山嘅一個收費標準，3蚊一個平方嘅。到期時會所咧就額外去收費。OK， 咁啊，公山峨明咧。依家阿培會帶大家去睇翻佢哋最大可以上車嘅一個門檻嘅一隻單位，139平方嘅。佢哋最細則嘅119平方咧已經係賣完啦。咁啊，仲有啲大則嘅，咁啊就下一集咧再帶大家去睇。OK， 而家先去139平方去睇一睇佢哋嘅一個間隔究竟係做到如何。OK， 大家好，依家阿培咧帶大家嚟睇翻中山4.0豪宅。城建六城139平方嘅呢隻大平層單位，139平方咧獨梯獨戶，成間屋實用面積咧去到196平方嘅。電梯出嚟，咁啊呢個位咧佢送咗26個平方嘅一個電梯花園俾到大家，成個位非常之闊落。咁啊到期時交付咧，亦都係做好封窗俾到業主嘅。咁啊採光面非常之通透。跟住過翻嚟呢個位置咧。呢間睇嘅單位咧係創意用品間，咁啊到期時實際交付咧唔係咁嘅樣嘅，唔會擺任何家私家電嘅。
呢個位咧，佢亦都係一個長體嚟嘅，咁啊，大家可以似佢咁樣去改造咧。喺呢度做一個門，咁啊可以入去我哋副露台嘅位置。咁門咧，佢係雙開門嘅設計，成個樓底高咧，佢係去到3米嘅。咁啊，我哋電梯出嚟嗰個位咧，已經係做咗天花。入嚟呢間屋咧，佢會有一個玄關嘅。呢個玄關佢側邊咧，到期時係做到鞋櫃嘅交付。咁啊，依家係嚟到3樓嘅位置。咁啊，3樓呢隻單位咧，佢係南北通透嘅設計，擁有2個露台嘅。咁通過我哋嘅玄關位過到嚟咧，就係我哋飯廳嘅位置。成個飯廳位咧好闊落，可以擺到一張圓台嘅。跟住我哋飯廳嘅隔離咧，就係我哋嘅廚房。咁到期時廚房咧，佢係可以做到一個封閉式嘅廚房嘅。呢度會有一個套門啊，咁樣拉實2個套門之後咧，就可以做到封閉式嘅廚房。咁廚房嘅交樓標準咧，佢用到嘅一啲材料咧，亦都係好高級。揩一揩，我哋可以升降嘅一個油煙機咧，可以降低落嚟嘅。咁啊，我哋嘅一個爐頭咧係深爐頭嘅爐具，跟住下低咧，亦都會有我哋嘅洗碗機去進行一個交付嘅。咁係中山現時最受嘅樓盤之中咧，算作係好高標準嘅一隻交付效果啦。咁我哋嘅飯廳行過嚟呢度咧，就係我哋嘅生活露台。我哋推開我哋嘅門之後咧，就嚟到我哋嘅生活露台。咁作為4.0住宅，呢度咧有分基數層同埋雙數樓層，佢哋嘅間隔咧係做到唔一樣嘅。咁啊，我哋依家嚟到3樓屬於基數層，咁佢個露台咧就分兩邊咁樣去排佈啦。如果係雙數層嘅單位咧，佢個露台咧就係單一個露台嘅啫。咁呢個位置咧就分佈喺我哋個主露台嘅側邊，會有呢一種區別。OK， 跟住鏡頭咧，我哋睇翻佢哋嘅廳。咁廳呢度咧亦都係做咗一個改動嘅，咁係拆咗一間房嘅長體出嚟，咁變成咧我哋成個大廳咧就非常之闊落啦。咁啊，實際交付咧，我哋呢度係一間房嚟嘅。咁到期時呢度咧係會有長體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啊，個廳咧相對嚟講就冇咁闊落，但係都係足夠使用嘅，可以擺到一張大 sofa 啦，然之後咧擺翻一部100吋嘅電視機，都佢空間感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呢間屋咧，佢亦都係做咗一個封窗嘅設計，咁將我哋嘅景觀露台咧一齊融入喺我哋廳呢度。咁成個採光面咧，到期時都係拐角嘅一個窗台嘅，望出去嘅視野咧。咁139平方呢隻單位望出去嘅視野，主要係望翻我哋嘅園區景觀為主，同埋望翻外景為主嘅。OK， 咁房間咧就分兩邊去排佈嘅。咁呢一邊嘅話咧，頭先講咗呢度係有改動原本係一間房嘅交付嚟嘅。跟住佢側邊嘅呢個位咧，係做到一啲收納嘅位嚟嘅，大概有1.5個平方左右，可以擺翻我哋嘅間屋嘅一啲鎮物。嚟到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一間套房。套房呢度咧會有一個收納嘅位，跟住呢度咧就係我哋呢間套房嘅一個洗手間，做到公室分離。咁啊，房咧，佢呢間房嘅空間，休息嘅空間咧，相對嚟講會逼狹少少，但係都可以擺到1.5米嘅床做到身邊落嘅。全屋咧，佢都係配置有一套美的嘅一個空調嘅。OK， 過翻嚟呢個位置，呢個位咧就排佈會有2間房，成間屋咧佢係4房3個洗手間嘅交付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公衞嘅一個位置，同樣都係做到公室分離嘅。咁嚟到呢個位咧，就係我哋嘅主人套房咧。咁主人套房咧，佢嘅採光會非常之好，兩邊嘅一個落地窗、半落地窗，跟住嚟到呢個位咧，可以做翻我哋嘅一個衣帽間嘅。同樣衣帽間咧，呢度亦都係配置有我哋嘅一個窗嘅，做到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效果。呢度就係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公室分離。我覺得做得唔夠好嘅地方就係佢哋嘅主人房咧係擺唔到浴缸嘅。
需要業主自己後期去加裝。咁啊 total 總價139平方呢間屋咧就係260萬到300萬呢一個價錢區間。咁依家阿培帶大家去睇翻139平方，佢實際交付俾我哋嘅一個裝修效果又係如何嘅？依家去睇一睇。OK， 依家阿培咧帶大家去睇翻佢哋2樓嘅一隻交樓標準嘅示範單位。咁啊電梯咧佢都帶有空調嘅。咁成個電梯佢嘅一個設計咧，亦都會比較靚啊，用咗好多啲名貴嘅一個石頭啦，同埋都係用咗一啲護牆板去做出嚟嘅。OK， 睇嘅呢隻單位咧就係實際交付俾到大家嘅樣啦。咁啊門窗已經係做好㗎啦，採光面好通透嘅。呢個面積咧，我哋電梯花園咧同我哋3樓係一樣嘅。依家嚟到嘅喺2樓。基數層同雙數層咧，主要係佢屋入邊個露台嘅一個分佈係唔同嘅啫。咁門咧，佢係5合1嘅，可以拍卡、密碼、鎖匙同埋的卡，同埋可以人面識別嘅。OK， 張開門嘅一個設計，成個大門咧都好靚。咁個入戶花園咧，我哋天花啦同埋牆面全部都係咁樣去做俾大家。OK。咁入嚟之後咧，佢個玄關，所以話咧，我哋交標嘅一隻裝修咧，就相對比用板間咧會簡單好多。所以到期時，如果大家有比較高嘅要求咧，可能需要去重新去做一個裝修啦。咁呢度係一個櫃嚟嘅，咁係交付標準。OK， 咁單數層咧，我哋呢度咧就冇露台嘅，佢係單露台嘅設計。咁單露台咧。佢個空間咧又會充足啲。入到嚟之後咧，我哋呢隻單位眼見即所得嘅牆面咧，佢係做咗一個護牆板嘅，跟住亦都會有啲櫃體去進行一個交付。咁廚房咧就係咁樣嘅一隻裝修標準啦。而有我哋嘅銅門嘅，做到一個 LDK 嘅，可以同我哋個廳融合埋一齊嘅，可以做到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亦都可以做到咁樣關閉式嘅一個廚房嘅。咁呢度佢個台面咧，亦都係好充足嘅，可以擺到好多嘢，同埋佢預留嘅一個插座位咧，都係好充足嘅。OK， 咁交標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吊櫃啦、灶台啦、爐具啦，我哋升降嘅一個油煙機啦，我哋嘅洗碗機，咁係交付標準啦。OK， 呢度到期時可以擺翻我哋嘅熱水器。咁廚房佢係會有窗嘅，所以可以保障到呢 part 嘅一個採光。咁冇拆任何房間，冇任何改造，佢成個大廳嘅一個開積咧，都係去到5米幾嘅。咁整體咧都 OK， 可以擺到一部大電視機。露台咧。如果我哋頭先睇嘅3樓咧，個露台咧淨係到呢個位嘅，南向嘅 ，OK。咁我哋依家嚟到嘅3樓，佢就將嗰邊即係廚房隔離嘅嗰個露台咧搬過嚟呢個位置。咁呢隻單位咧係冇頭先嗰隻買得好嘅，係啦。嗰隻單位南北通透咧，好多人會中意，所以買得好啲。咁房咧都係一樣嘅。兩邊去排布，呢度會有2間房，咁會有1間套房，成間屋咧做到4房，3個洗手間嘅交付。呢間房如果唔拆咧，你擺米半嘅床可以做到3邊落，但係成個空間咧就唔會話特別闊落。呢個位咧，佢就係咁樣去進行一個交付嘅，會有一個收納位置，大概1.5個平方左右。OK。咁嚟到呢個位咧，佢就係我哋嘅一個套房，可以俾爸爸媽媽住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洗手間嘅一個交付後果。選擇翻基數層呢間房出去咧，就係一個露台，6米挑高嘅一個空中庭院位置。咁可以俾爸爸媽媽到期時種啲花花草草。OK， 跟住鏡頭咧就嚟翻我哋呢一邊嘅2間房。呢間房咧空間就會闊落啲啦，3米嘅標準層高，無論廳又或者房都係，全部都係配置有我哋嘅空調嘅。咁公室翻嚟嘅一個洗手間。嚟到呢個位咧，真係要自己去佈置嘅。
你要搭配到，即係反正你都係使咗好多錢去買咗呢間屋，可能裝修嗰方面咧，你使20零萬去裝修咧，我覺得係必要嘅，先至可以搭配到你成個屋苑嘅嗰個品質。OK， 咁啊主人套房如果冇加任何櫃體咧，個採光面就係咁嘅樣嘅，呢邊都會有一個半落地窗嘅。咁啊，主要北向咧望翻我哋嘅園區，如果南向咧，主要望翻我哋嘅外景。洗手間嘅交付咧，主人房佢會有一個美裝嘅冰箱交付俾業主嘅，跟住佢嘅馬桶無論係公共洗手間又好，我哋嘅陶瓷又好，佢全部都係做到智能馬桶嘅。公山和名咧呢度賣緊最細則嘅119平方。成個屋苑8座樓得一座119就全部賣晒啦。咁139平方咧係成個屋苑貨量係最多嘅。total 規劃咗4棟139平方嘅樓座出嚟。咁每一棟咧有50套單位嘅。咁現時嘅話咧已經係售罄咗一座。跟住咧依家有一座咧係賣緊嘅，2座係未建設嘅。OK。咁179平方更加大面積嘅，就 total 咧就有2座嘅，依家剩低嘅貨量咧都唔足一半，係啦。221平方咧就啱啱加推出嚟嘅，咁等多一排時間，因為今日咧用唔到嗰邊嘅拍攝咧，咁等多一陣時間咧，阿培會帶一個發展商嘅銷售一齊去詳細分享呢個屋苑嘅設計，以及佢嗰啲更加大面積嘅單位嘅分享嘅。OK， 咁今集視頻帶大家睇咁多先如果大家有興趣呢度嘅單位嘅話咧，可以親自約阿培過嚟實地睇一睇，通過阿培去買呢度嘅單位嘅話咧，會配合翻你，盡量同發展商傾一個靚價錢嘅。OK， 下集再帶大家去睇翻其他啲靚屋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